今日咧，我會整咧蒜香鮮蝦燴意粉。咁我咧就買咗幾隻蝦翻嚟啦。咁整之前咧，最好預備另把鉸剪同埋咧1-2隻牙籤仔。咁記得啦。咁啲蝦咧，我哋最好咧就剪咗前邊呢個尖尖呢個地方，跟住個頭啦，剪咗嗰啲腳啦，同埋個尾。咁咧，我哋咧會喺呢度咧劏開中間，咁就清咗嗰條腸出嚟咧。如果唔係就會好沙。咁嗰條腸咧，喺中間呢度位置挑一條腸出嚟，會好多沙嘅。係啦，咁個頭咧。呢度中間咧剪開佢，佢會咧有個好似沙囊咁嘅嘢，又係有好多沙嘅。呢度呢個咧就我哋唔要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切開佢一半。處理好蝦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擺啲鹽，滲啲鹽上去，醃佢一陣間，咁一陣間咧就會有啲鮮味啦。擺埋一邊。蒜香意粉咧，咁通常我就中意比較多蒜蓉味啦，咁所以預咗一個蒜頭，咁有幾條葱啦，咁同埋咧就有啲芫茜。好，等啲油咧熱咗之後，我哋咧就放入蝦。蝦咧，我哋要煎香佢，等佢咧啲蝦咧能夠釋放啲鮮味出嚟，但係又唔好煎到咁熟。我哋攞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咧就放蒜蓉落去，煮佢一陣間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之前咧淥意粉嘅水咧，我哋可以留起少少，我哋放落啲蒜蓉嗰度咧，等佢咧就燴翻一個汁出嚟，煮佢一陣，跟住咧再放埋啲意粉一齊再煮。落咗意粉之後咧，我哋輕輕撈一撈佢，之後我哋放埋啲蝦、葱同埋芫茜，放好之後面頭再滲少少鹽，冚蓋。